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湯水就係章魚節瓜西施骨煲蠔豉湯。點解我會煲章魚呢？因為喺蓮藕綠豆湯度有位 Ken 哥哥留言話會煲章魚，我叮一聲係章魚都好惹味下嘅，啲湯水係好好味嘅，所以我今次就煲一個章魚節瓜湯啦。阿媽廚房。如果我就咁講章魚，未必多人都諗得到噶啦。但如果講章魚小丸子呢，就細佬哥都識嘅。原來章魚就係八爪魚嚟噶，有8條觸鬚，所以就叫做八爪魚。章魚嘅食法都好多噶，咁味都好好味啊！有白灼啦、生食、串燒、煲湯、滷水，最好食就係小丸子啊！全世界種類約莫有150種，最細嘅八爪魚得2.5厘米，最大就係9.7公尺。佢住喺嗰個地方就水溫唔可以低過7度。喺印度西太平洋、印度洋海域、澳洲嘅淺海地方、北太平洋海岸水深達到65米嘅地方居住。住喺邊度呢？就通常住喺啲洞穴裏邊嘅。點解要住喺洞穴裏邊呢？因為佢要等候嗰啲獵物出現啊！佢嘅天敵啊，原來係玳瑁、抹香鯨、鯊魚、海鰻同埋銀魚。銀魚係少數能夠壓倒性咁制服章魚，仲會將佢啲手啊咬斷啊，又唔使驚，佢咬斷之後又會重新生翻嘅。在海裏忍不住淚崩，章魚母親的故事上下游。係記述洪玉婷先生花咗半年嘅時間喺海裏邊育住章魚媽媽，由產卵至到目送啲 BB 游到去大海之間嘅紀錄片嚟嘅。章魚好聰明噶，喺保護卵子期間，對於周圍環境好敏感嘅。如果一見到人影，佢就會用嗰啲觸手一層層遮住啲卵子，甚至喺洞口堆滿啲石頭，唔俾外界窺探到佢嘅情況。一粒粒晶瑩剔透個卵就好似一串串嗰啲青提子啊，越嚟越成熟啦，漸漸就會出啲好明顯嘅黃色斑紋。章魚媽媽就會好溫柔咁撫摸佢啲卵子啊，一邊清潔佢哋，一邊吹送啲水流，帶俾章魚 BB 新鮮嘅氧氣。數萬粒嘅卵子噗噗噗咁孵化咯，好似米粒大小嘅章魚咧，就喺洞裏邊咧不斷咁冒出嚟啦。章魚媽媽用盡佢嘅力量，將啲海水噴向嗰啲新生嘅小章魚，等佢啲孩子就散播到去大海之中。見到啲章魚寶寶一隻隻咁游咗出去呢，章魚媽媽就默默轉頭咁目送孩子嘅離開。因為章魚媽媽看守啲卵嗰時就係唔食嘢又唔瞓覺啦，所以佢經歷咗生產同埋育初之後就好筋疲力倦，身體個顏色就由原本嘅淡紅色就轉咗紫黑色啦，即係表示佢元氣已經消逝同埋體力嘅衰弱。章魚媽媽一生裏邊只係有1次嘅產卵機會，冇章魚就喺力竭之後呢就會死去噶啦。章魚爸爸喺交配後幾個月內呢就死亡噶啦，咁可以證明到就算係海洋嘅生物都有好偉大嘅母愛啊！呢個係本地嘅章魚，哇！佢個價錢啊都拍得住啲豬肉噶，唔好睇少，以為好平。章魚嘅功效好大噶，佢可以養氣補血。培育嘅清單裏邊必定會有章魚呢一個食材，係俾嗰啲產婦乳汁不足或者係等佢哋飲咗之後安眠。買翻嚟嘅章魚，如果你未用住，最好就擺喺雪櫃，因為驚佢發毛啊！咁嘅潮濕天氣之下，呢啲唔係毛喎，係海水嘅異混。蠔豉洗咗之後就浸一浸佢，浸嘅水就可以要翻嘅。放咗章魚落去，拖佢先，好快脆咁拖。好啦，個水墨魚就攣埋晒啦，你即刻沖一沖先。呢粒嘢唔要，搣咗佢。
咪魚嘴。如果想出味啲，就切開佢嚟煲。好，分開死就算啦。節瓜切咗頭尾，就原條煲啦。加嚿薑落去煲湯，因為啲章魚始終都係腥腥地嘅。放啲蠔豉落先。嗱，倒到見到有少少沉澱物就唔好要啦，放嚿薑、章魚。放咗啲章魚水咧，即刻變咗紅色啦。而家成條節瓜就擺落去，繼續滷嚟。湯已經煲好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